Hello，我係咖喱媽。Hello，我係咖喱巴。今日帶大家呢個開箱呢個單位呢，就係毛坯嘅，咁就係喺中山沙溪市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呢個單位呢都改咗好多嘢。咁首先呢，我哋介紹呢度門口先，一入嚟，咁你睇到呢度牆身呢，我哋做晒護牆板嘅。呢個可以叫做算係入戶花園啦嗬。入戶花園啦，做晒護牆板，咁都係年輕夫婦，呢個係新婚房，而且咧係本地人嚟嘅，就唔係香港人嘅，我哋係呢度本地沙溪呢邊嘅人。咁佢咧就裝修咗比較係年輕嘅，中意用木紋啊，夾呢個白色嘅板。咁你睇到係好光猛、好舒服嘅。咁跟住嚟呢邊咧就係梳化呢邊啦，客廳啦。咁我哋做咗一個好大嘅落地玻璃，咁我哋可以埋去睇睇嘅。咁就呢度打通晒啦，通鋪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呢邊個景啦，話呢個新房真係冇得頂啊，好正嘅，你會睇到。咁我哋用嘅質料一樣啦，你會睇到咧係斷橋式嘅，好似早排咁樣打風啊，好勁咧，完全咩事都冇㗎，一啲滲水都冇嘅，好穩陣嘅。嗱，總共全部做晒呢啲，因為呢個毛坯房做嘅嘢都唔少嘅。咁除咗牆身啊，呢啲全部啲窗做過晒，全部地板鋪過晒水電呢啲基本嘢啦。咁嚟呢個櫃咧，又係根據客人嘅要求啦，佢中意咁樣整啦。又係淺色嘅 sofa 啦，你睇到個好溫馨啊，可以咁講。同埋我做咗一個天花嘅，呢個天花咧就係無主燈啊，因為用。咁你會睇到我哋嘅做法呢個天花咧，因為呢度比較特別，屈咗過嚟，我哋就係喺呢度嘅頂，你會睇到咧係一個曲咗入嚟呢邊一邊咁樣，就咪直去嘅。咁個效果咧就唔會話好似好怪，突咗呢個位冇嘅。咁我哋就盡量去追翻去，成個型咧就追翻出嚟，你亦都唔會覺得壓迫感嘅。你譬如雖然兩邊有一個大嘅燈槽位啊，好厚包住，但係你唔會壓迫感呢個雙眼皮。呢度頭先我哋冇講天花喎。呢度都有做天花，係啦，呢全部因為毛坯啊，全部都係我哋做過晒㗎。啲燈咧就係客人自己揀嘅，佢哋中意。嗱，嚟到呢度咧就電視櫃啦，呢個電視櫃好長嘅。咁但係咧佢就中意簡單，所以我哋冇話特別用一個盒包住。有時你見到我嗰啲片咧，好多都係用一個電視嘅盒咧嚟包住㗎。咁但係有啲人唔中意，咁其實咁嘅效果都唔差㗎。你會睇到簡潔啦，係啦，光猛簡潔。其實你一入嚟，你覺得好溫馨，棵植物啊擺得好舒服㗎。咁另外嚟呢邊咧就係佢個餐廳啦。呢個咧就係餐邊櫃。又基本呢度咧就玻璃咧可以擺到裝飾品啦。咁有晒燈嘅，咁我唔特別開啦。咁呢啲櫃咧儲物嘅空間係相當多，櫃都好多嘅。佢啲櫃個個都唔細㗎，你睇到呢個單位。咁呢套台凳咧就係自己買翻嚟嘅，佢自己去配嘅。咁你睇佢配得都幾靚㗎啲色水，佢白色台面啊，跟住木紋 feel。咁呢度咧就係兩邊陽台嘅，南北對流嘅。嗱，呢邊又係咁樣，呢度咧我哋又另外做咗個趟門嘅。嗱，都做咗個儲物櫃啦、晾衫啦，呢度洗衣機啦，全部我哋用石做嘅，因為佢呢度冇風窗啊嘛。我哋做石嘅原因咧，有啲人咪做嗰啲蜂窩板嘅，其實做石嘅係會仲平過蜂窩板嘅。你會睇到仲實際，又唔會有防水防白蟻嘅。咁只係上邊個櫃咧做翻櫃咁樣咯。嗱，你睇到都好企理㗎，全部。呢一樣啦，一樣呢個係用趟門咧，呢個一樣嘅係斷橋嘅。你睇到都好順㗎，雖然佢唔係話好大個啊，但係你睇到佢一打開之後咧，我哋咁樣雙門咧，你就發覺個空間好大嘅出去，唔會話壓迫啊，咩都唔會嘅，好舒服。咁呢度咧留翻呢條坑又係啦，我哋床窗簾布呢啲基本嘢啦，我哋。咁另外廚房咧，廚房啊，嗱呢個廚房都好好用嘅喎。你睇到個淨係個冰箱就冇得頂啦，雙門呢個好大，我哋放晒，我哋同佢諗晒呢個位咧，放到好大嘅。有啲一般雙門係冇咁大嘅，特大呢個櫥櫃。你睇到揀啲顏色都係好淺色，同埋我哋上邊個天花，你睇到呢個燈係好靚。呢個係咩材料嚟㗎？呢隻都係蜂窩板。蜂窩板。係啦，蜂窩板唔同普通單類嗰啲板，佢係裏邊有層蜂窩，係極厚嘅，硬度高啲嘅。而且睇落你會覺得好靚㗎。冇咁易變形係嘛？唔會咁易變形，同埋唔會一格格冇咁即係冇咁老土啦嚇。同埋啲內嵌式嗰啲燈都係。係內嵌嘅，呢個係內嵌式嘅。好靚喎。係啊，呢隻燈係好靚，我自己屋企都揀呢啲嘅嚇。咁另外呢度嗱抽油煙機啊，所有嘢啊，呢啲全部我哋幫佢搞晒嘅。哇！你睇到呢個廚房都好大㗎，其實佢個台面係好好用，好大。佢個洗手盤，嗰個星盤咧，佢一個大嘅一個大好用，同時咧呢度出邊咧佢仲有一個咁嘅位咧，佢都仲可以晾下布嘅。
嗱，你可以影下嘅，佢係偷埋出邊個位啊，咁樣用嘅係好實際嘅。有時擺入雜物都好㗎，靚唔靚就唔敢講啦。唔係都 OK 嘛，你多個地方啫嚇，冇問題㗎。實用就真係實用好多， OK 嘅。你可以臨時擺住都得㗎嘛，有時係相當好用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繼續入嚟。嗱，呢度就係入嚟呢條走廊咧。另外呢度一間房啦，呢間都係屬於客房嘅，因為佢始終兩公婆啦，會唔會將來生細佬哥度未知道嘅。咁暫時我哋嘅設計係咁樣啦。嗱，簡單啲，嗱，一個大嘅衣櫃啦，床頭做晒床 pan 嘅，我哋一立啦咁樣。咁另外空調我哋都係有一樣收到好靚冇喉嘅，所有嘢同佢安晒。嗱，佢床頭咧兩邊都仲有好闊大嘅空間可以行出嚟嘅。大家都睇到門啦，冚唪唥。呢度都可以，其實都可以。有你打開晒咧，就個人想散下味，其實基本上係冇味嘅，因為我哋全部都係環保啊E0嗰隻板嚟㗎，根本係低卡傳到係幾乎差唔多冇咁滯㗎，所以呢啲唔需要擔心嘅。習慣式啦。係啦，地板啊咁樣，或者佢可能抹乾淨咗，散下啲濕氣啦嚇。嗱，呢隻門咧，你會睇到好靚㗎，有條鋁邊嘅。我哋呢隻同一般木門係有啲唔同嘅。呢全部有鋁邊，呢度全部有條膠邊防嘅。嗱，另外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客廁啦。嗱，我哋冚唪唥通鋪嘅，你會睇到好靚嘅。咁通鋪之中咧，我係有少少一級嘅啫。跌咗級落去。其實你可以話唔係通鋪，但係你睇落去似通鋪，咁就起碼有一個防水嘅功能都有少少嘅。咁啊，係啦，但係洗手間其實好大嘅，但係你全部你咁樣包晒，你覺得好靚好舒服。我哋做埋呢個位嘅，嗱呢個位俾佢擺嘅，係啦，呢個冰箱位嘅全部做晒，簡簡單單啦，簡潔咯，最主要簡潔呢度，哇真係好大呢度。又係天花，又係做咗蜂窩板。係啦，蜂窩天花，所以你入到嚟呢間屋咧，你係好舒服嘅，好清雅嘅。嗱，啲走廊啊，冚唪唥都好闊大。嗱，另外呢間咧，佢差唔多係類似衣帽間加書房啦。哇，全部做晒櫃一啦，台面好好用。其實你兩個人坐喺度做嘢都可以嘅，兩邊放每一個人放佢哋自己嘅書籍啊、電腦啊咁樣冚唪唥。嗱，我見出邊個景亦都好好，因為通常書台咧採光度應該係近窗邊，我哋都係咁樣做法嘅。咁佢採光度都係高啲嘅。做埋太太嗰個。其實佢分曬㗎呢度，你可能呢邊係太太啊，嗰邊係丈夫擺衫。不過我諗女人應該擺多啲嘅，即係我估計咧，佢呢度係俾佢擺啲名牌手袋嘅。梳妝台都。係啦，嗱，其實真係好大㗎，全部衣櫃好足嘅，地板咧又係我哋幫佢搞晒嘅。哇！呢啲香港人夢寐以求喎，一個衣帽間一間房。係啦，嗱呢啲冷氣我哋又做晒嘅全部。OK。嗱，跟住呢間就犀利啦，呢間主人房。哇！真係大到打麻雀都得。打翻兩個關鬥先。係啦，嗱呢個主人房相當大，又係做晒床頭背板啦，因為床頭背板呢度有燈嘅。咁啊夜晚有時咧唔使開住嗰間燈咧，開呢度呢盞燈咧都可以嘅。我睇下咩？我遙控嘅。嗱咁開，佢係咪三色㗎？好，呢個單色，嗰個客人嘅要求啦。我哋睇客人有時中意暖光嘅就暖光，中意白光又得，黃光又得嘅，或者係三色光，咁啊睇客人嘅中意咯。嗱，呢張床係客人自己買嘅，咁佢咁襯埋都好好睇啊！嗱，呢度都一個好大嘅衣櫃，哇！呢度大到啊，真係大。即係我做呢度啲屋咧，你話真係主人房咁大都唔係太多啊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。呢度幾多方啊？120幾。係啊，120幾方，好實用，係啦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因為毛坯全部都係我哋幫佢搞㗎啦，全部所有嘢。咁我哋咧都留翻個插蘇掣，佢中意用智能又好，點樣都可以嘅。嗱，呢套又係嘅，全套嘅花灑頭啊，所有嘢就係做埋嗰個壁龕位。嗱，你睇翻我哋嘅假天花咧，好多同人哋唔同咧，我哋係蜂窩板嘅，我哋嘅用料又係，所以你睇落去咧，整體上你唔會話係一格格好花。嗱，呢個燈牌啊，佢又好夠光，成個洗手間你就算個女喺度化妝都好夠光，好好用。嗱，呢個係磨砂玻璃，咁啊唔會睇到裏邊嘅喎。其實啲人就唔需要擔心話磨砂個頭啊，其實唔係喎，你可以嗱，我可以閂到，
你出嚟先，你出嚟，我入去。佢入去，係啦。夾到我都唔驚嘅。係啦，等阿咖喱巴示範下。嗱，你其實係唔覺嘅喎，你完全睇到，係嘛？呢隻磨砂玻璃同一般都唔同㗎，睇唔到啊，完全啊，相當好啊呢隻啊。咁大致上嗱，地板都係啦，襯埋佢嘅木家私嗰啲木紋啦，咁樣嚟做翻一個效果出嚟就好溫馨啦，好舒服啦。哇！呢個新婚房真係冇得頂啊！嗰個外父都幾捨得啊。OK，咁呢度咧暫時就係差唔多啦。講到呢度係啦，即係我都係最主要俾大家睇睇個效果嘅。基本其實睇開我啲片都知道啦，毛坯嘅係有啲咩做咧？水電啊、泥水啊，所有嘢全部油漆啊、天花根本係乜都冇嘅。鋁窗咁呢一個單位咧做嘅嘢咧係比較多嘅原因咧，佢啲貴好多，同埋之前有打過好多牆。咁大致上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揾我咖喱媽嘅。係咯，留言咯。係啊，可以留言嘅。你有啲咩都可以留言嘅。即係當然啦，唔係毛坯嘅一樣可以改嘅。我哋精裝房，我點樣去做到溫馨而可以慳錢？我要毛坯嘅可以點樣大搞？一樣可以嘅。咁今期咧，我大致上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裝修設計揾咖喱。揾咖喱。OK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